廁所水泥機仔，今集嚟做返呢條機仔啦。我哋準備英泥沙先，倒幾包沙，鏟啲英泥，大火翻炒，倒雞湯，倒少啲雞湯，因為我哋今日係要做乾濕沙，呢種程度又啱啱好，可以攞嚟打乒乓波。咁而家就攞呢個尺hand住佢，做一個模具嘅作用，然後將啲濕沙塞落去，壓實完之後就批平佢。咁呢邊就搞掂啦，差呢度少少，所以我哋要拆咗佢先，要慢慢拆。咁就搞掂一條先啦。好，到呢條。呢邊就拎塊木板頂住，其實都係大同小異。咁呢兩條機仔又完成啦，睇落去都好順眼。嚟廁所俾人做乾濕分離。